好，翻嚟第二節，今日頭條新聞 crossover 笑死陣。頭先第一節我哋都冇講過，收位冇 Q 出個聲。唔係啊，我有講嘢。你有講過嘢咩？咁啊頭先主要都係曾志豪係咁喺度講啊，係咁喺度講，唔係咩？梗係唔係啦，我哋 check 翻你最少講咗兩句粗口嚟鬧我先，臨尾講句屌柒你，話自己智者。咁我哋今集講揾下曾志豪嚟，梗係講下點樣講呢個笑話啦，同埋點樣度 get 啦。講下主要當然就我哋比較關心就係頭條新聞啦。其實我哋之前都講過啦，即係咧其實笑話主要由 category 分咧，主要其實就分幾個類別嘅啫。通常就係關於啲禁忌嘅嘢啦。咁幾個類別就係關於呢個宗教啦、性啦，同埋呢個政治啦。咁有啲人會分類，其實呢個齊晒㗎啦，其實呢個世界有人分類咧，有一個另一種分類就話呢個世界有4種笑話嘅，就係分政治啦、性啦，同埋呢個宗教啦，同埋女人嘅。而家每女人同性係分開㗎。女人同性係分開嘅，即係有啲關於死咗老婆嗰啲笑話，即係死老婆係一類笑話嚟嘅嘛。死老婆笑話就係原本係關於女人，關於女人貪小便宜啊咁樣。咁呢啲當然係性別歧視嘅笑話啦。咁樣男人都會因為咁，所以我哋就喺我哋呢個節目就冇嘅，係咪？點解成為啤叫住我？如果你個殼都插埋喎，咁激動係嘛？又係我哋唔講一句好輕鬆嘅。放心，我哋今日唔講死老婆嘅笑話，OK？咁樣咁而政治笑話，恭喜晒喎！恭喜大家唔使講呢啲。唔係我恭喜你，即係你唔講其中一個題目啫。咁我哋今日主要就 focus 喺政治笑話嗰樣嘢上面，即係政治頭先阿豪第一節都講咗啦，因為政治本身好嚴肅嘅嘢，亦都係一啲係禁忌啲嘅嘢。咁你可以好輕鬆咁去講呢啲咁嚴肅咁認真嘅嘢，本身就已經產生個反差效果，所以就帶嚟一種笑嘅效果。其實呢個係我生存之道嚟嘅，實不相瞞，係嘛？因為點解咧？我又入行開頭咧，我開頭係喺即係電台裏邊做公共事務嘅部門。就算你唔明唔緊要，總之一個字係嚴肅悶嗰啲嘢嚟嘅。係。咁但係我入到去嘅時候，我又發覺咁嚴肅咁悶，我又唔係好叻講到咁多咧。於是乎我就講啲輕鬆少少嘅嘢啦，咁樣。跟住由於你喺好嚴肅嘅地方講啲好輕鬆嘅嘢咧，佢哋個個得閒無事就話：哇，阿豪仔好叻㗎，好好笑㗎，講啲好輕鬆㗎，嘥咗你啊咁樣。跟住然後到我而家喺風 show 嗰度，我喺我嗰個豪語錄度講下啲政治咁樣咧，啲人會話：哇，你好有內涵。哇，你好有深度。哇，你講啲時事佢哋接唔到招啊咁樣。跟住我又變成咗一個即係哇一個好有評論時事評論員啦，政治評論家。即係我發覺原來呢條橋我唔記得邊個講開先嘅，就喺自己即係喺人哋唔擅長嘅地方講自己擅長嘅嘢，咁你就好巴閉㗎啦。係啊，即係如果你係一個防中，但係你不斷識入波嘅，哇咁你就好厲害㗎咯。咁但係如果你以防中嘅入球量話俾人哋聽，你打前鋒咧，啲人就話唔係啊嘛，入得個6球咧喺度廿文廿武，喂！我打防中入6球仲唔巴閉啊！真係，即係約阿姚明去踢波啦，跟住又約阿史丹打籃球嗰啲咁樣啦。咦，我唔期望你係呢個回應嘅喎，我係諗住你話，其實我哋喺第1集嘅時候已經講咗呢一種叫錯位嘅效果咧。的而且確係講咗嘅，我肯定你應該有講過，費事踢爆你啦咁樣。咁但係關於政治題目嘅笑話咧，其實咧通常咧就係傾向幽默嘅。咁呢個要解釋少少，即係我哋成日喺度講搞笑啦，同埋幽默啦咁樣。咩為之幽默感？咩為之搞笑？其實兩樣嘢咧係唔係兩種講法嚟嘅，兩樣嘢係事實上係有分別嘅。即係咩為之搞笑咧？譬如舉例就係話，最簡單嘅搞笑就係一啲好直觀啊、好本能，覺得你會即刻 get 就笑咗出嚟嗰啲咁嘅嘢。踩蕉皮嗰啲係嘛？唔係啊，例如踩蕉皮啊，例如甚至乎有啲笑話，就算你經過鋪排過，佢最後得出嚟嘅結果都係搞笑嘅。例如譬如舉例側田去呢個咁樣嘅出席一個喪禮嘅時候，叫大家除帽，跟住側田攞咗自己嘅假髮落嚟，跟住然之後露出個光頭。咁呢啲其實都係一啲好直觀，你就見到側田個光頭咁樣攞個除咗假髮落嚟，呢啲大家就會即刻就會覺得係好笑嘅嘢，係唔需要經過一個好長嘅思考嘅 process 就會得到嗰個笑點嘅。咁呢個為之搞笑。咁咩為之幽默咧？幽默就係咧，佢要求嗰個受眾咧，佢其實係要有一個思考嘅過程，有一個又或者個 punchline 唔係直接由對方去講出嚟，你係經過自己嘅思考而 get 到個 punchline 嘅話，咁呢個就為之幽默啦，即係含蓄啲嘅，含蓄啲，同埋對一啲資訊嘅要求，對受眾有一啲資訊嘅要求咯。而政治笑話一定有，例如譬如啱啱早2日啦，咁樣專子畫咗個漫畫，咁樣就係講呢個咁樣嘅有個畫住好似公安咁嘅人物咁樣，就去收晒所有地方嘅凳咁樣。係啊，冇錯。一見到凳就要收咁樣，跟住然之後所有嘅官員開會就要罰企，因為所有地方都唔可以擺空凳。係咁樣。咁呢個當然係一個幽默啦，因為呢個你要有一個
思考嘅轉折，你先 get 到個 punch line，就係諷刺緊中國喺度不斷咁樣封殺一啲空凳啦。咁但係你同時亦都要有一個資訊性嘅要求喺度，就係你要知道呢個事件本身係代表啲乜嘢，你先係識得笑。咁呢個就會達至個幽默嘅效果。咁而頭條新聞都係呢一隻啦。不過補充一點，有一啲點解我哋成日話英式幽默咧？英式幽默就係因為英國人講嘅笑話咧，佢本身咧佢用咗一個迂迴方法去表達個 punchline。就算你冇同樣嘅資訊嘅，你冇擁有相同嘅資訊或者好需要高度嘅資訊，你都可以 get 到呢個迂迴而經過思考嘅幽默感出嚟。即係例如咧，譬如即係幽默同埋搞笑唔係一個檔次嘅分別嚟嘅，唔係話搞笑嘅嘢就 cheap。唔係，佢係個程度有啲唔同。譬如蔡康永咧，台灣嗰個名嘴，佢講個幽默同埋搞笑啦，我覺得佢嗰個形象化幾好。佢話幽默通常即係可能你話令你會心微笑啊，或者一個比較自然啲嘅，即係喺個講嘅過程裏邊，佢唔係好似期望你話要攞塊蕉皮出嚟，淨係一聲笑嘅。佢就如果搞笑硬滑稽嗰啲咧，就好似一個人行路嘅時候咧，不斷喺度跳，不斷喺度跑步。佢話呢個係即係唔可能係長期同埋常規地咁樣去進行。但係佢話幽默咧就好似一個紳士喺度慢慢行路咁樣咧，你可以 feel 到佢慢慢嚟，慢慢嚟，慢慢嚟，你又會欣賞，唔會好突兀，要你好用力咁樣即係去領略佢嗰個精髓咁樣嘅。即係會唔會就係有呢種咁嘅分別？因為我發覺咁係，我咁樣我安慰自己喎，我啲嘢雖然唔搞笑嘅，即係因為你笑唔出，不過你覺得幽默個咁樣，即係我係咪咁啊？你居然頭先行埋嚟好慢啊！我 feel 到就係咁嘅程度咯。兜咁遠就係去呢個分數。即係譬如頭先我而家呢一個算唔算係幽默啊？唔係呢個都幽默㗎，呢個都幽默，因為你轉折咗隱藏咗你個 punch 喺入邊。咁啊，但係呢度試下舉一個例子啦，即係其實幽默咧。即係大家有時都會覺得，譬如就算係頭先你舉個例子都係，似乎將幽默同埋搞笑分咗 class。係就係咧，好似幽默咧係高等級啲，搞笑咧就係 cheap啲。但係你覺得同一個位嘅？但係其實咧，幽默咧一樣可以好 cheap 嘅啫。即係搞笑亦都可以好有深度係一樣。但係通常叫得嗰樣笑嘢叫幽默咧，你就好似已經當咗佢 LV 咁樣嘅啫。係啊，係咪先？我講個好 cheap 嘅幽默笑話俾你聽。即係咧，呢個幽默笑話好短嘅啫，就得3句嘅啫。好，有一對兄妹喺度做愛，係跟住個妹咧就同阿哥講：你做愛技術真係好過爸爸。跟住阿哥就話啦：係啊，媽媽都係咁講。呢個係幽默喎，係呢個係幽默，但係講嘅嘢幾 cheap 先得㗎。唔係，你又喺度，你喺個咩偷換概念？我哋講緊 cheap 嗰樣嘢，嗰個紳士行得好慢咁樣咧，唔代表唔鹹濕係嘛？係咯。唔代表佢冇着，唔代表佢一定有着衫噶嘛。佢可以赤條條揈下揈下，但係佢真係行得好慢喎。即係有條條揈嘅紳士嘅。係啦，而佢講緊嗰個搞笑咧，就係佢就算着晒成身 Burberry， 佢猛咁喺度撐杆跳，佢猛咁喺度喐嚟喐去跳咁樣。跟住我諗起有一個即係大陸嘅政治笑話咧，但佢係一個喺禁忌嘅頻道先有得睇嘅。呢個叫咩？唐人電視，新唐人嗰個。佢嗰個咧個 setting 係咁樣嘅，有張手術台，跟住有個人就瞓咗喺上面，跟住個醫生就同佢個家屬講話：你個病係咩事咧？咁樣，跟住個家屬同佢講話：佢食得太多啦，好似啃住咗啊，就係死啦！醫生佢冇計啊，佢話你要想辦法令佢嘔翻啲嘢出嚟先得㗎咁樣。跟住嗰個家屬同我講：我用盡所有方法㗎啦，佢係都唔嘔啊。佢話：既然係咁，不如我試下啦咁樣。跟住你估下？我睇過啦，我睇過啦。係啊，喂，各位聽眾，你真係好彩啊！你知唔知？唔係因為我好彩啊！我 feel 到前面嗰兩句真係即係賊公賊婆冇乜反應，我就發覺咦有啲唔對路，不如嚟翻一個位，你估下？又好在佢哋有良心，佢哋話估唔到啊！你講咧，哇咁啊真係中伏啦，真係。我已經扮晒一臉期待咁樣。係，我長期都係做呢一啲有對手俾反應我嘅節目㗎，我好 feel 到你係真誠定假㗎。咁你話呢個係咪好爆先？真係。唉，頭先嗰段片。真係講埋個尾㗎。聽眾自己上網揾翻。唔講咯，冇問題㗎，真係。我覺得 OK 㗎喎。唔係咁啊，當然啦，頭條新聞係屬於幽默嗰一類㗎啦，而且係集中係諷刺㗎啦。即係做呢個節目好危險啫。唔係因為你哋嘅節目都唔爆笑咁，梗係幽默㗎，係咪先？咁你主打就係幽默嘅。哦，好啊。咁我呢個想問下你啦。你其實咧，你哋揾料嘅時候咧，你哋係判斷嗰個新聞有發揮空間先去做，定係有一啲新聞就係唔得啦，一定要做呢個啦，咁就硬掘一定要揾佢個笑位出嚟咧？一定要做嗰啲咧，冇笑位都會講㗎。係。譬如有啲你會覺得同個節目宗旨唔相符，四川地震，我哋係永世都唔會嘗試諗有咩笑位可以講咧，冇零。唔使講咁多啦，喂，
你直接嚴肅肅咁樣寫人冧樓打翻條黑色呔去講啦咁樣，嗰啲就算㗎啦。我記得6·4都係嘅，即係6·4都係好正經咁樣。即係都仲係好嚴肅。其實有陣時我都會有疑惑過，就係唔係有啲都會笑佢哋嘅，即係一啲同6·4相關嘅事件，例如沒收民主女神都玩咗好耐㗎。哦係，因為如果佢有一啲即係一定要政府幫手啦，佢反公料啊，真係你冇辦法，你又對住嗰個20年嘅紀念，跟住你又唯有諗翻係啊廣場絕食啊，又係天安門母親，咁你冇得諗㗎啦嘛。政府唔得閒泵少少水嘅，除咗俾5億我哋，佢突然間泵啲料，我哋先有得玩㗎。唔係佢而家係源源不絕咁提供㗎啦。但係呢個又係我哋另一個笑話嚟喎。每逢我哋一停播親咧，佢先有源源不絕嘅笑料供應俾我哋。你諗下骨灰龕嗰啲，全部都係而家停晒，佢先至有喎。咁啲新亞嗰啲全部如此喎，真係好笑到爆炸。係啊，即係所以全部都要咁樣供應。咁但係你話有冇一啲新聞我哋係揾笑料嘅咧？都有㗎。有陣時我哋會覺得嗰樣嘢唔係好講。譬如有一次咧，我哋本來係講話黃金寶，即係就想話佢喺度撐申請呢個申辦亞運咁樣。咁但係我哋玩咗輪之後，即係主要就小弟喺度度嚟度去，我又度唔到啲咩好笑嘢，真係度唔到。跟住我交嘅時候，我就話好悶下喎，我哋會唔會諗過第二個題目？咁啱嗰次啊，真係多得邊個唔少呢個叫咩咧？即係長實嗰個咧，喺微博度同人哋講話12點前入票買我哋盛會冇難度，唔會違規。我唔記得佢叫咩威啦咁樣。跟住我哋唔好講啊，唔好講，驚俾人告。係咪真係會㗎？唔係佢哋間公司好容易唔高興㗎嘛，佢哋都唔會嘅，真係。你話你入咗2手應該 OK。你話你咁都買咗2個單位咁樣，我驚你俾人告嘅。咁又唔會嘅，唔係後來就因為呢單新聞出咗嚟。咁我哋就發覺好似佢可以發揮嘅地方多好多喎，即係去到後期直情佢翻去大陸 sell 話自己呢個樓盤係即係香港嘅天安門，我更加覺得冇得頂啦。我覺得即係呢個係屬於劉夢熊嗰隻嚟，你擺出嚟唔使講已經笑得㗎啦。但係有時會咁樣㗎嘛。譬如我上個禮拜我寫專欄就遇到一個咁嘅問題啦。我上個禮拜寫孔子和平獎都唔知有咩好寫，佢本身咁 Q 好笑。咁啊係啊，你係有啲難度㗎。你冇辦法顯示你自己好笑啊嘛，你顯示唔到你自己幽默感，因為嗰個事件 object 本身咁有幽默感嘅時候，孔子和平幽默，你叫嗰啲叫幽默，都係幽默搞笑啫係嘛？孔子和平獎好直接㗎，好直觀㗎。好似寫咗啲咩咧？我諗下，我又好似有講過孔子和平獎，我都又唔係好記得咗。但係譬如即係講翻地產嗰度咧，後來我哋即係地產我發覺咧，近年咧反而最容易揾到笑位嘅，特別係一定要靠四叔，即係四叔真係幫到唔少人。四叔係冷面笑匠嚟嘅啦，直頭係。咁啊係啊，其實佢想熱嘅，不過熱唔到嘅可能真係。佢永遠塊面都係比較酷嘅，佢而家成家都搞笑，一家三代都搞笑，有基因喺度。佢仲有一個就嚟出嚟㗎啦，我阿媽真係。所以譬如有一次我哋度嗰個係講阿四叔嗰個笑話咧，咁呢個咧我哋就覺得算係即係覺得有少少嘢喺裏邊講嘅。我哋就話唔知點解所有同四叔有關嘅嘢咧，大家都好有興趣想知個經手人係邊個嚟嘅。咁我哋就將佢楞咧，係嘛？即係第一就係之前話個天價樓盤，個個都話咁經手人係邊個啊？堅定流㗎，咪老崔㗎咁樣。咁然後去到而家就話又話冇代母，第一話有㗎，咁樣冇代母，經手人係邊個先咁樣？咁但係咧呢個真係真人真事。當我哋度嘅時候咧，我哋度到即係大概就頭先個鋪排啦，就話都唔知經手係邊個，哇！今次唔知點樣啦咁樣。完喎，本來去到嗰個位個完喎，點知我哋喺現場喺度 rehearsal 嘅時候咧，有個導演佢突然間本來係即係推下機嘅啫，佢突然間走出嚟佢話：係啦，今次仲保證冇得撻訂添喎咁樣。跟住我哋話：喂，呢個 point 好笑喎！於是乎我哋就係徵詢咗個意見，話用你呢個 point 得唔得㗎？真係得啊！我覺得得啦，勁好笑添喎呢個。於是乎我哋就合埋落去啦，一路講到咁上下，話係啦，跟住唔知經手係邊個，跟住然後就唔知我同呢啲不經意嘅真心話，真係不經意。跟住唔知我同吳志森邊個是但講一句，不過放心，今次保證冇得撻訂啦咁樣。就譬如有呢啲咁嘅位，即係講出嚟，咁啊希望好似令到大家覺得係，即係又諗翻點解四叔咁多嘢都咁神秘嘅？佢嗰啲即係所謂經手嘅嘢，會即係因為我哋又唔想停留咧，淨係笑佢係咪淨係想隱瞞自己啲家當？我哋好想講到咧，即係呢個就可能我哋即係頭條新聞度嗰啲笑話，你永遠你當係包袱又好，使命又好咧，就係啲監製都話：喂，唔好齋笑啊！齋笑未必睇你喎，睇曾志偉好啲喎，你曾志豪啲喎。你如果你言之無物嘅，就冇嘢睇㗎咯，真係。唔係我，唔係但呢個食字係我要講，每一次阿豪咧打電話俾我咧，咪係咯，都會好緊張嘅，令到。點解啊？因為佢嘅來電顯示同曾志偉係爭一個字。係啊，我成日見到，我每一次聽電話我都係咁同佢講。
頂你嚇死我，3更半夜打嚟，我以為今次係打俾我，唔知即係我打咗俾我都唔係開工就咩啊，大佬！但你知唔知我每次聽到佢咁講，我會好沮喪嘅，即係我永遠都唔係俾佢預期嗰個，我永遠只寫個後備喎。我電話響佢望完之後，佢永遠都唔會一個好開心。喂，點解你打俾我咧？佢永遠都係，妖，原來又係你啊咁樣，原來又係你，你話幾咁難堪咧，真係。佢次次嚇我一跳，你諗下，出一身冷汗先至撳嗰電話，我每一次都鬆一口氣，唉，好撚彩咁。我都唔明我當自己係大婆定二奶好咧咁樣。論身份本來做大婆着數，但係論寵愛程度應該二奶開心啲喎，真係。但係你每次你都係咁樣令我好失望。喂，翻正題，唔好齋笑。我自己係啦，所以我哋就係想即係每次都有啲言之有物嘅，即係好似想有啲嘢去諷刺佢。咁譬如頭先我哋度嗰個四叔經手人咧，我哋就好想即係去諷刺就係話。佢每次都有啲不盡不實嘅資訊提供，每次都係可能去到傳媒真係去逼去問嘅時候咧，佢先至會可能會即係交代翻少少。點解即係佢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出嚟？係咪每次即係如果傳媒唔跟嘅話咧，我哋就掰晒佢噶咯，就會跟佢噶咯。得啦，唔使用呢個表情，我標到。唔係繼續，唔係我繼續聽。唔係我個人有個缺點就太睇得對方嘅眼明啫嘛。呢個缺點我覺得好難改到真係。唔係咁講下，所以我落到酒吧好少會食檸檬㗎。我本身 feel 到佢已經係想派嘢俾我啦。唔係情人節溝女特約，我哋下集先。我明，我話俾你聽啫。我唔係情人節係平安夜。唔係頭先你講咗，即係最容易搞就係搞佢哋即係我們這一家啦，我們佢哋成家人都好搞笑啦。咁但係有啲咩？頭先又話人驚俾人告嘅啫。我冇講過佢嘅名啊，好淆底啊！哦咁但係喂呢個我哋都度過一次喎，就係用劉曉波嚟玩咯。劉曉慶？唔係冇，我哋唔用咁低級㗎，唔識字啊嘛。你直接講咗出嚟，我哋係用嗰次就係話即係因為嗱，當嗰個名俾人哋封鎖到去一個地步嘅時候，我哋就幻想都唔係幻想，可能現實就全中國都冇人識劉曉波。於是乎嗰次我哋即係度嗰個就我同阿太后不斷喺度講就話佢想頒個獎樓下都俾人軟禁緊。跟住我樓下係邊個咁樣？個樓下你都唔知。劉霞咪就係劉曉波個老婆咯，跟住我劉曉波係邊個啊咁樣？個劉曉波咪就係劉曉叉咯，我話你早講啊，原來劉曉波即係劉曉叉，因為喺中國你永遠可能淨係識得劉曉叉啦咁樣，咁然後仲要兜翻句就係話嗰陣時佢講咩啊？佢話係劉霞有慶祝。即係有恭賀過劉曉波，同埋劉霞有多謝過嘅意見人士都冇得出境噶嘛。咁我哋嗰集又玩翻一次，跟住講就話，喂好在之前就話，我哋有冇講過劉曉波咁樣？我話除咗你啱啱呢句之外，我哋成個節目都淨係講劉曉叉啫，我哋應該好安全嘅咁樣。即係我哋又係講翻嗰樣嘢咯。不過呢個都係好輕鬆咁講一個實況出嚟嘅，事實上就係咁樣噶嘛。冇錯，就係咁咯。其實劉曉波攞獎嗰一排咧，喺微博咧，咪連和平獎嗰3個字都封咗嘅。係冇錯啊。其實佢封咗和平獎呢3個字真係好少，到佢自己頒孔子和平獎嗰陣，孔子和平獎冇得解封，我哋分鐘連孔子都封埋，冇㗎啦，已經係。呢個就同佢禁止呢個咁嘅北京咧，唔准6個人以上去食飯咧，為免佢哋慶祝啊嘛。點解人哋可以慶祝孔子和平獎嘅啫？唔係喎，呢度都有得度笑話喎。嗰陣時我哋，不過死咯！我一同你講咗話度笑話，你陣間又會秒我嘅啫。我冇秒，因為嗰次我哋節目有講過就話，北京有6個人以上當你非法聚會啊嘛，就唔準啦。嗰陣時我哋話殖民地年代4個人以上就當你已經係即係好似3個啫，3個人以上當你集會。跟住我哋就話，知唔知點解嗰陣時3個人以上已經當你集會？我哋話鬼佬唔識打麻雀，佢唔知道我哋4個人喺一齊，其實可以係開台。佢見起冇理由咁多人喺度㗎，4個做咩鬼嘢咧？3個好啦咁樣。我話我哋中國人就唔同啦，明白4個人可以係打麻雀，第5個可能係蹬腳，俾多幾個走盞位你咁樣。即係證明呢個中國開明嘅程度啊！開明過以前殖民地。呢個其實亦都係呢個我哋又要分享下啲搞笑劇呢個，即係呢個就係諷刺嘅其中一種手法。你其實明明係想批評佢，但係就調翻轉頭去讚揚佢一啲咁樣嘅好荒謬嘅地方。例如其實網上面呢個就係有人講啦，我哋而家成日都會讚揚民建聯成功爭取到啲乜嘢嘅。係啊，佢快成爭取到任何嘢我哋都讚揚佢。例如呢個咁嘅綠燈延長2秒，3秒定2秒，係啊，冇錯。係啊，垃圾桶多一個。但係呢個我正想講，你多謝你提醒我。有陣時我覺得咧呢種玩法咧有啲重複啊。係。譬如咧，我覺得唔知幾時開始，可能係7·1，即係第一年嘅7·1，好多人上街嘅時候咧。嗰陣時就開始人用一種叫做即係搞笑嘅技巧咧，就話今次可能係唔知葉劉定唔知邊個，原來佢係無間道嚟嘅。
原來就係佢嗰陣時每次都有啲左派嘅人出嚟講一紮嘢，佢就會激起好多人上街啦咁樣。咁由嗰陣時開始咧，就好多人都中意講，譬如可能黃洋達哥，黃洋達無間道嚟㗎，原來佢係暗砍幫我哋嘅。第一次好好笑啊，大家會覺得咁都俾你諗到。但我真係覺得咧，去到而家咧，呢個係屬於一種偷懶式嘅搞笑。太濫。我已經嚴禁我哋自己嘅團隊咧用呢種方式。但係我會發覺仲係，其實如果你講啲人仲係會笑㗎，即係啲人都仲係樂此不疲，會覺得係啊，佢竟然話佢係無間道咁都俾佢諗到，但係我覺得真係太濫。睇下一啲啦，一啲情況啦，係咯。咪譬如我哋話中國成功爭取呢個劉曉波攞獎，都問邊 OK 嘅。中國成功爭取劉曉波攞獎都係嘅，中共成功爭取劉曉波。但係有啲即係講，有啲即係譬如我哋成日話民建聯或者特區政府催谷泛民嘅票倉嗰啲咧，就即係太濫。呢個太濫。同埋我覺得呢個唔單止係搞笑上面嘅濫，甚至乎可能你作為評論，你都會覺得懶咗少少。即係嗰種，有啲評論真係咁樣評論噶嘛？我知，但係好似有啲懶咯，即係有啲懶咗，即係少少嘅意思喺度。你知唔知最新一個講話民建聯即係又係用呢啲無間道論式嘅話咩啊？佢就話點解政府仲要強行去即係申辦亞運？我今次唔上當，我問定你知唔知先？我真係唔知係咪㗎？哇，個樣好假啊！好期待，快啲！我保護自己先，我引述人哋講㗎咋，唔係我原創㗎。佢話哇。政府咧明知咧，即係一定係全部人都反對噶嘛，佢特登去申請先，然後等大家見到，咦，民建聯佢竟然堅持去到最後一刻都反對政府喎，哇！呢個保皇黨你仲唔使咗底？佢今次真係完全站在人民嘅立場啊，竟然可以頂住咁巨大嘅壓力，一樣企喺呢個人民嘅陣線裏邊，民建聯好嘢咁樣。即係成個申辦亞運就係為咗幫民建聯，就係為咗幫民建聯做俾佢係咁樣。咁呢種算唔算係頭先嗰種即係叫做都係呢次係政府做無間道嘅，似乎係都係。咪但係都係合理啊，因為政府將呢個咁嘅民主黨變咗建制派，咁佢要填翻個位啊嘛，佢要撥翻個民建聯過去做泛民先啦，咪咁泛民唔夠人嗰邊打唔到對台嗰邊。係啊，咪所以我哋講話呢啲政治搞笑，即係有啲技巧咧。我發覺如果你講反話，其實嘅意思就係講反話，講反話都係即係幾 OK 嘅，或者叫曲線啦，曲線網上面好似話用曲線啦。係啊，有陣時會用老屈咯，即係譬如我記得前幾日個新聞咧，就好似話係劉慧卿同埋陳克勤嘅辦公室都俾人哋刑毀，唔知今次有冇潑屎啦咁樣。咁如果你話即係有咩 get 可以度咧，咁我突然間諗起你可以話應該佢哋同一陣線咁樣。唔係，應該係咧，可能係劉慧卿俾人潑完屎之後咧，陳克勤自己潑翻自己。佢話喂，今次唔好講咁多。一陣間你入我數咁點算？我自己黑埋自己先。今次應該冇得入我數，話係啲左仔嚟搞劉興啦，我都賴埋嘢喎咁樣。又或者調翻轉係陳克勤俾人淋屎先嘅，劉興自己都淋埋自己先。大家一齊淋，咁你冇得搞啦。所以你話政治係幾咁揦渣咧，真係，大家都要潑啲屎上去。我又 feel 到你個樣嘅啫。可惜你呢個節目冇視像啊，真係。喂，咁呢個除咗頭條新聞啊，俾你講下第二啲嘢啦。風騷快活人真係冇撚聽過。咁咪唔好講咯。咁啊，頭先都介紹過啦。其實阿豪除咗係呢個唱片騎士同埋呢個咁樣嘅節目主持之外，亦都係一個作者啦。咁樣咁啊，上啱啱書展出咗兩本書啦，其中一本就係都近翻佢條路嘅，就係呢個大國勃起啦。大國勃起本身個名就已經好啦，好笑。係啊，好暢銷啊！呢本書知唔知啊？係嘛？係啊，冇人喺書局見過呢本書啊。係啊，但係又冇人同我講我話有家人喎。即係嗰個厲害嘅情況真係，我諗翻版好嚴重。我諗係應該係翻版。即係呢個係咪曲線嚟㗎？我想問。直線嘅應該係，即係一個正式嘅渠道已經係冇人可以買到啦。我覺得真係好犀利。係啊，我都好高興喺呢方面。喂，大國勃起呢本書都好合乎阿豪嘅風格啊。咁與此同時，你而家亦都喺信報有個專欄啊。係咪叫咩名嘅專欄？豪鬼夜行。豪鬼夜行。唔係，其實信報真係好撚難睇喎，真講。多咗一紮人之後係咪？係咯，唔係信報咁遲先揾我，搞到好難睇真係。係聽埋我講先，我冇批評你。我咧真係好為難，因為咧你喺信報寫文，跟住喬正夫又喺信報有個小説欄，即係咧有朋友喺度，即係唔睇又唔得。但係咧改版之後咧，真係好撚難睇。嗰尤其是副刊咧，咁做乜撚嘢嗰版嘢？嗰版嘢即係好似嗰啲點講咧？中學生週報、中學生、小學生週報啦。咁但係阿豪咁樣咧，即係咧出淤泥而不染。我就係班長，我係咪啊？小學生班長，咪組長啊，俾我係。唔係，我而家就係襯托個反差，就係嗰份報紙其實已經令我咁不滿嘅時候，我都會持續去買嚟睇，就係為咗睇你。
你肯定唔係網上睇，唔係網上我又要收費嘅頂。網上都要俾錢㗎。俾錢㗎嗰個。我個 blog 免費嘅嚟，我 blog 睇咯。你咁樣對出稿費俾你嘅報社。喂，咁其實你咪好大 workload 咯，你其實邊夠料用啫？你又要呢個寫專欄，又要做呢個節目。真係唔係好夠料用嘅真係。係咯，咁你點樣解決呢個困境？我都係諗住出去旅行可以吸收下多啲人生嘅體驗。咁但係你寫緊香港時事大佬。唔係㗎，其實你及親啲，你 feel 到我講好多都係講大陸嘅添㗎。同埋呢個專欄咧，又有一個小轉變嘅。開頭我寫嘅時候咧，我係用好似即係我當係好似寫半小説嘅形式咧，不斷用好多對話咧，即係去串起成個古仔。即係譬如可能話第一次我寫嘅時候就講釣魚台嘅時候，我就話即係我就模擬係成班日本人好似係要去逼個船長要講話釣魚台佢哋咁樣用對話體去講啦。咁因為我發覺原來咁樣用對話體講咧，可以好容易即係玩到好多所謂抽水嘅文啊。係啊，我有一篇我寫咩唔知咩陳真應該唔係陳真，葉問定陳真我唔記得咗啦。即係話陳真講緊咩嘛？講緊釣魚台嗰排。係啊，跟住之後精武英雄嗰排。係啊，嗰個咧就啲網友話咩終極抽水啊乜咁樣，其實又用對話體。但係後來咧，佢編輯打俾我，佢話好好啊，你啲文好好啊，好好啊，好好啊。跟住我開始 feel 到啦，佢話不過。你可唔可以唔好再用呢啲對話體寫咁樣？我話點解咧？佢話畢竟我哋都想你有翻啲即係比較有視野一啲角度嘅評論咁樣。做咩要對話冇視野咁樣？你話喂，我有人分析幾個視野喎，唔家陣。係啊，我直情係精神分裂㗎啦！我想同佢講，呢啲多重人格好難揾㗎，你聽。咁但係冇辦法啦，人微言輕咁樣，跟住我就好，咁我就唯有用翻即係係咪嫌你呃字數啊？你嗰啲對白，你有冇見過啲小説咧？好多對白嗰啲咧，10句對白已經係一版啦。你係咪呃字數？但係我哋嘅呃字數又同嗰啲冇關係㗎嘛。古龍嗰陣時最出名呃字數，佢斷行計㗎嘛。於是乎古龍文體第一行就係話夕陽，跟住第二句已經夕陽如虹咁樣，佢就呃咗2行。但我冇㗎，我就算我跳500個 enter 鍵啊，佢都係當我一隻字去計嘅啫嘛。咁但係冇啊，佢同我講話即係對話體唔好玩。佢話你用翻即係四正咁樣寫翻篇文啦咁樣。四正啲就有視野。係佢認為咁樣會有視野啦咁樣。咁但係我發覺有個好處。佢係真係逼我要諗少少嘢，因為我承認咧，其實如果用對話體去寫咧，其實真係唔係幾使諗嘢嘅。我講真嘅，我淨係不斷去諗緊點樣可以度個 get 喺嗰個位點樣笑咧。即係其實可能我個 point 冇推進到㗎，我由頭到尾可能淨係講緊話釣魚台原來係我們的咁樣，即係不過大陸冇好好保護，可能我其實得咁簡單嘅啫。但係如果我用對話體，我就可以玩好多唔同嘅抽水嘢。咁但係當佢轉咗，我要用翻好似寫篇 essay 咁樣嘅時候咧，焗住要諗多幾揀嘢出嚟，咁呢個都有啲吃力㗎。係啊，佢逼翻我冇得玩房中嘅。唔係，我都係覺得字數問題。你要交足。我有縮咗字添嘛，冇得寫咁多字啦已經。喂，咁一樣。咁啊，你頭先自己都講啦，你係寫好多，即係唔係淨係香港時事，寫好多內地嘅嘢。點解你係咪覺得喺強國發掘笑料比較容易啲咧？真㗎嘛，勁容易揾，係啊，同埋咧呢個即係個搞笑大國，係啊，同埋喺你面前都冇需要掩飾啦，一陣間費事俾你篤爆，因為我發覺咧，即係呢個又係嗰個錯位嘅問題。你喺香港講大陸咧，10個香港人裏邊咧，可能得1-2個係夫子啊呢啲咁嘅級數嘅啫嘛，大部分香港人佢淨係佢仲係停留緊，可能佢 feel 到咪就哇大陸啊好驚啊盧城啊咁樣，咁於是乎你其實係好容易令佢覺得哇你好勁喎，你大陸啲嘢你識嘅咁樣，即係你要呃一個所謂嘅大陸專家呢啲朵咧。就當然要花啲功夫啦，係啊，我又呃唔到。咁但係你要俾人覺得原來你對大陸嘅事情你係有認識咧，又可能好容易嘅喎。賣文都係奠基於資訊不平衡嘅啫。係啊，唔係你呢個咪好似你嗰集講創業一樣咯，賣嘢都係噶嘛。係啊，所有買賣都係。係啊，咁但係我又發覺真係會容易即係有共鳴啲，所以今個聖誕咧咁啊俾我呃到個位啊！我同阿潘小桃會喺個聖誕書節嗰度，我同佢玩雙打講講座。我心裏邊我係有啲怯嘅，喂，佢嗰個堅秋係一個大陸專家嚟嘅，佢跑過大陸新聞嘅。我可能係一個後生嘅大陸愛好者嚟嘅啫。我係永遠咁同大家定位，我係一個大陸嘅愛好者。不過啲人就話你係謙虛啦，咁樣真係。通常啲有料嘅人都比較謙虛嘅，咁樣即係又咁樣咯。
你又想用有料嘅人作結？唔係我見到時間未去到尾，我又拉唔到咁長，我都要俾翻你兩個 round up 㗎。我哋做節目一定唱翻個咪嚟 round up 㗎嘛。唔係你繼續講，你未講完嗰個，你未講完嗰個聖誕書展有啲咩活動啊？聖誕書展咪會同阿潘小桃兩個，佢話雙打咯，佢會講一個題目，佢好似講食品安全嘅題目，咁佢又叫我諗一個題目。大陸食品安全。大陸食品安全係啦，咁大陸食品安全呢個題目即係唔知從我入手啊！唔係你首先買一個安全嘅食物入手先咯，已經好好笑㗎啦。即係你喺越南嘅地雷就係你講治安，真係冇乜意思。咪就係咁咯。咁啊，大家得閒捧下場咯。聖誕書節有大陸專家同埋大陸愛好者。28號，12月28號，係啊。幾多點啊？唔記得咗。聽眾自己去查。唔係呢啲真係做慣節目，佢都成日喺度望 Q 住個鐘。係咯，唔係搭正啦咩？喺度睇，屌我哋中意做幾耐做幾耐。係咩？你呃鬼我真係。我哋 air 單又唔使錢。佢咧就趕住收尾咁樣細。係咯，我趕住好認真咁喺度收尾真係。同埋咧，即係咧呢啲真係做慣電台。佢喺度嘗試咧點。我搭 time beat 㗎頭先，啱啱冇完㗎，28咯。唔係，記得咗咯咁啊。我要講俾大家聽，佢因為我喺度留意住個鐘，同埋咧喺度不斷咁喺度安排緊咧大家個對話嗰個來回交手，因為要搶 end punch 要搶尾位嗱，最後嗰個 punch 一定要係我。屌我哋，梗係唔係啦！我預咗最尾係你哋 round up 㗎，我都講明一定俾主持㗎。我就特登等你 round up 咁嘅勢，跟住又唔 Q cut，做多個鐘都得，好滿足啦咩？咁就好滿足啦咩？嗰次你上我哋電台節目，又唔見你咁興奮，你同阿蘇永鵬兩個上嚟，兩個鵪鶉咁樣坐喺度，真係，哎呀！喂，屌你香港電台幾撚多機器啊？佢嗰度好似喐親都會收到音咁樣。跟住咧又行入嗰個錄音室咧，又要隔兩層玻璃房，唔知做乜 Q 咁樣。金魚缸係咁噶啦。唔係啊，好似嗰啲咁嘅毒氣室嗰啲咁樣，中間好似有個過濾咧，要過濾咗你嘅毒氣先可以入嚟錄音嘅。唔知係咪大氣電波會傳播啲乜嘢咁樣？我唔講咯。唉，咁啊好啦，咁啊，唔係嚟緊班啊？唔係嚟緊問你啊。我問啦你。咁你嚟緊頭條新聞就幾時再做啊？嚟緊佢話個節目係4月會翻嚟嘅，4月會翻嚟。係啦，咁但係我哋個老細都喺報紙講咗啦，佢話如果揾到適合嘅人選嘅，其實揾新嘅主持人也未嘗不可咁樣。我係非常認同佢呢句説話，因為我同吳志森不嬲都係咁樣同啲即係所有嘅朋友講，都係話喂，有啱嘅你咪揾咯，完全係好合理嘅喎，真係。你揾到周秀娜，我 very good 添啊，我願意嚟做 cameraman 真係。即係底佢都係揾一笨咁樣啊嘛，我又冇講過笨喎，真係。但係我 feel 到佢好難揾咯。因為冇乜笨人肯做，因為咁你頭先介紹完你即係書節有啲活動啦，嚟緊又頭條新聞4月又會再做啦。咁而家 keep 住，因為其實最近有報道話你轉咗做 freelance 啊嘛。係。咁轉咗 freelance 其實有咩唔同咧？嚟緊有咩動向係特別？我以為係一個歌星先會俾人問佢啲合約係點簽嘅添。乜我都已經有呢個待遇咁好啦咩？你有誰人會有興趣知道我係咪升級？喂，你係 star 嚟㗎喺呢個。我係 star 咋，唔係 star 真係。咪轉咗 freelance 咯，即係自由少少咁樣咯。係啊，譬如我而家嚟呢度開咪，唔使話俾老細聽咯。係，不過之前我都冇話嘅。係咯，你之前都上過唔知邊個網台。被逼嘅咋係嘛？轉做 freelance。冇乜所謂嘅呢啲。冇嘢爆㗎，關於轉 freelance。有咩爆？我期待緊咯，就係。我點知啊？有啲港台鬧下佢嗰啲，咦喂！而家係唔係鬧㗎啦？凡係有呢啲風吹草動，而家鬧強勢先開心，咁你又鬧弱勢有咩好咧？真係。港台弱勢到咁，你恰街邊一個流浪漢咁樣，冇人話你英雄噶嘛？呢個又係曲嘅。咪真係喎，呢個弱勢你有咩好恰咧？真係，我真係覺得同蝦婆有咩分別咧？同蝦婆係冇分別嘅，真係，你話係咪先？唉，咁啊好。唔係我而家等緊新處長咯。新處長係喎，新處長係邊個？新處長未知啊。我望過個資格啊，爭少少先得，即係爭少少嘅啫喎。我爭一個字就入到去做。係咩？因為佢個資格咧就係大學學位啦，我哋有啦，同埋佢話要有15年嘅管理經驗。我啊多咗個字啫，我有15年被管理經驗，咪係咯。我都知你啊講過呢個字真係，就爭嗰少少，好可惜。用個圖改嚟圖咗就搞掂。咪咯，呢啲好少少。咁港台嗰啲你歷嚟睇，我諗到好乸西嘅啫。係啊，唔係我唔係好乸西嘅，都搞好耐嘅真係。咁所以即係未有新處長之前，你鬧乜鬼啫？喂，咁寫作上面有咩動向？寫作啊？你而家有幾多專欄？除咗信報嗰個號，哇！有另一個影響力好大嘅報紙咧，因為喺每一個屋苑啊，同埋喺一啲叫做好交通便利嘅地方，都會有派發嘅一份報章咯。Take me home，
哦，Take Me，唔係你之前唔係喺另一份免費報紙有寫嘅咩？就係 Take Me Home 呢份啫嘛。哦，Take Me Home 有個專欄係 Take Me Home 咯，係 Take Me Home 豪宅男咯。佢嗰度同我開宗明義，好似你哋節目咁講咯，就唔好講政治咯咁樣。咁於是我哋冇話唔講政治啊。有啊，我哋嘅時候話唔講政治啊。不過頭先好似有冇講啊？冇講。頭先講咁多，搞錯！你哋唔好扮嘢啊！嗰啲唔係政治嚟㗎，政治係我哋講笑話啫嘛。豪宅男唔係呢個係日日有一排㗎。豪宅男一個禮拜一次咯，都係一個禮拜一次，逢禮拜幾啊你啊？好似星期四。即係點啊？即係講豪宅嘅真係。唔係。咦？你呢個又係曲筆嚟㗎真係，我 feel 到佢係諷刺緊我冇得住豪宅。因為啊嗰陣時咧，我哋就即係我有另一個即係方向，就講中女宅男啲嘢啊嘛。我同大家講，就算係宅男都要做個豪宅先得嘅。我就係個豪宅啦。咁我呢個算唔算曲筆啊？唔算，呢個算係自嘲咁樣。唔係你識字啫，只係。係啊，嗰個專欄咪就係專門講啲即係情情塔塔啊，講愛情啊，男女關係啊。哦。係啊，都閒散啲咯。我連 NBA 都有講㗎喺嗰度，真係會。即係隨筆咁樣嘅。隨筆好似好耐冇聽呢個名咁。係嘛？隨筆同求其有冇分別嘅？唔好咁講，佢比較古老嘅，即係嗰啲説法。係啊，都係。隨筆。其實我就進行緊好多筆耕嘅工作。我就不耕不斷。咁會唔會咁有冇？格子工作係咪？冇錯。咁有冇另一本書嘅計劃？都要遇到啲有緣人啦，有心人啦。我都想㗎真係。我實不相瞞啦，不過喺你面前講我都有啲驚驚地。我最近咧真係睇咗本書咧，我發覺好有靈感啊嗰本書。係。嗰本書咧叫做《瘋子的世界》。即係佢喺大陸有個譯名叫《天才在左，瘋子在右》。我你有冇聽過？我買咗未睇。係啊，哇！我覺得好好睇，因為咧嗱，但我未考證一樣嘢，我真係唔知佢呢本書堅定流。即係所謂堅呢，就係佢裏邊嗰啲精神病嘅個案咧係堅定流。因為如果堅嘅話咧，首先我覺得好神奇啦。佢裏邊每一個古仔咧，你有啲心思嘅話咧，可以將佢發成一本小説，係嘛？係啊。咁我最近你話如果我忽發奇想咧，我真係有望過。哇！你話有冇可能即係喺裏邊撐大啲咧？即係我嚟變小説咧，即係喺度去講。做咩你而家想寫小説咩？唔係，但係點解你啲大計係抄人哋嗰啲？係啊，咪我正想講咯。唔係，其實點解各位聽眾你會 feel 到黃洋達又話曾志豪抄咧？因為我仲未成到名。即係你話如果我成咗名嘅話咧，嗰個通就唔同晒㗎啦。其實你點會諗到要向呢本書即係致敬同埋吸取養分咧？真係係咪先？咁我就冇錯。係啊，我仲係脫離唔到啊！真係脫離唔到咩？係啊，原創唔到啊！真係。但我就會發覺當係惡搞佢得唔得啊？即係或者攞啲靈感，即係再嚟發揮改編得唔得啊？我未睇過本書，睇下。你又唔見你鬧馬田史高西斯係抄無間道嘅啫？你有俾錢㗎嘛？我夠俾錢，我本書我買㗎。我唔係問你借㗎，真係講鬼你。冇折㗎，仲要我揾埋，我就錯過咗買簡體版，我幾唔攰啊！真係簡體版30幾蚊，而家我買撞鬼你係60幾70蚊㗎，我有俾錢㗎。唉，好啦，我哋講到呢度已經係鬆散晒，毫無系統。唔係，我真係有同你講我出版大計喎，真係。不過佢又喺度嘲笑我係。係你出版大計係抄人嘅，點可以講？我有另一個原創講多次俾你聽到嘛？你當頭先冇聽過嗱，各位聽眾頭先我咧就想介紹一個原創，唔係因為我諗到樣嘢㗎。係。就係咧，即係用大陸做背景，跟住咧就講下咧，即係點樣咧可以對抗嗰啲城管拆遷隊，保障一條村，掂喎！就呢個古仔嚟喎，呢個古仔。你而家唔係你而家真係受惠問得啱，你而家完全係走向咗寫故事嘅。其實不相瞞啦，我第一次執筆嘅時候，我寫小説嘅，係啊，你同我搶飯食？唔會，永遠搶唔到，因為點解咧？我主要嘅讀者係我老豆。呢個堅嘅，我喺我嗰本大個背睇我個序，我都叫我老豆幫我寫咗個幾句。細個就係佢嚟睇我啲小説。嗰陣時我係即係細個係勁中意寫小説，不過咧我個特點就係有頭冇尾咯，全部都唔賣齋嘅咯。係啊，即係我個缺點就我賣唔到尾啊。係啊，做嘢冇乜手尾咁樣。唔係咁，但係你咁都食個字。呢個唔係食字㗎，我講真㗎，真係。喂，咁你而家一個認真嘅人最悲哀就係俾人當佢係搞笑嘅啫。係，你同周星馳一樣，佢拍嘅全部都係文藝片嚟嘅。咁啊係啦。咁你而家係咪想喺度宣告你而家轉向呢個咁樣嘅故事創作嘅路向咯？邊有轉過啫？咪你而家係咪意圖啊？想即係嚟緊咁樣係嘛？係啊。不過由於我有兩隻手嘅關係。
我可以雙軌進行嘅。OK 係啊，只要有緣人同埋有心人嘅話，我都可以寫一啲好四四正正嘅對話體嘅評論啦。同埋我仍然可以去嘗試寫一個有頭即係冇結尾嘅小説啦咁樣，但真係好難啊！真係係啊，希望歡樂滿東華有人可以幫到我真係。好啦，咁我哋期待阿豪嘅頭先佢嗰集我都重複唔翻嗰啲咩作品啦咁樣。咁啊好啦，咁啊今日好多謝阿豪，我哋今日即係節目好輕鬆，我哋自己唔使講啲乜嘢，你就咁 round up 就算㗎嚇，你唔係攞翻個 punch 嚟 round up 嘅咩？就係咁樣先古怪。你臨尾你臨尾我哋冇啊！我哋要講下先，我哋今日好勁，我哋今日咧係有 technician 喺度。阿咪，你今日唔使自己推咪。阿 Michael 幫你推。嗱而家臨尾最後俾你，我哋咁樣唔出聲，你講個笑話，講完個笑話，當阿 Michael 覺得係 punchline 嘅時候就 cut。冇。